討論啊，佢有隻群組入邊嘅討論都幾好玩嘅。2月24號啊9點幾啊，群組嗰度討論遠測考清華可唔可以成功啊？因為差唔多再過得4個月又考高考噶咯，記唔記得各位同學？6月份又高考噶啦，所以時間好趕噶。4月4日清明，6月份又高考噶啦。過多2個月又高考啦，2個幾月啦。師兄能幫我睇睇嘛？呢啲群組入邊嗰啲師兄弟大家商量啊，溝通啊，點樣睇咧？佢都講噶啦，用神定嘅己土，己土落喺邊度？落喺呢度，有冇四害？冇四害，冇四害代表咩意思啊？能力強，備考都 OK，己土。能力強，備考都 OK，己土。但係會受到其他人、其他事情嘅牽涉，考唔到。點解咁樣講啊？咁卡晒嘅，你都未睇，你就話見到話受到其他人、其他事情嘅牽涉，咩意思啊？記功夫好嘛，大佬啊！只要係有記功夫好，咪代表多咯，涉及到嘅人多咯，涉及到嘅事情多咯。我考過試啫，點解會涉及到咁多人啊？第三個問題，呢個人處咗對象未啊？北方佬咧就話啊，處咗對象就有冇拍拖嘅意思咯。咁佢就問問，啦，我去打電話問問啦，睇下佢有冇處對象咧？誒，處咗對象，我個對象喺外國啊。點解佢會問佢有冇拍過拖？有冇拍拖？有冇拍拖？因為佢係己土，己土同呢個壬水落喺呢度係乜嘢？己土同壬水喺呢度就代表記功夫好，又係天盤降記功。天盤降記功我都講過啦，係人都知嘅，叫天盤降。地盤降記功咧就係得佢自己知嘅，咁啊係人都知咯。結合到更加多一個人咯。咁點解話佢係拍緊拖咧？你唔好唔記得啊！己土係己土係咩啊？啊，己土係男人嘅時候，壬水係咩啊？就係女人啊！而且己又克壬，己就器官，做得器官嘅即係已經孭過噶啦，啪過噶啦。所以呢條係呢個壬水係女人，即係佢嘅對象係女朋友喺國外。點解話又佢係國外咧？點解又話佢係國外咧？點解啊？點解啊？點解係國外啊？你睇出佢係國外嘅？Hello，點解睇得國外嘅？離宮。唉，記唔記得？我喺 M2有講㗎，開門喺離宮，代表離開嘅意思嘅。開門喺離宮，代表離開嘅意思，我冇講過咩？喺嗰度講嘅咧，白虎入天生門就會死人咧。白虎如果落喺天生門，比如話你係醫病或者揾人啊，見一見白虎落喺天生門就會死人啊嘛。開門落喺離宮代表離開啊嘛。咁對象離開叫咩意思啊？喺身邊，唔喺身邊即係咩意思？喺國外。就咁樣睇，就一定要將 M2嘅搞好佢。啲 M2好緊要嘅 M2 啊。M1咧我就教你點樣去做預測同埋俾個方案人嚟嘅啫。M1係教你點樣去做預測同埋點樣揾到個突破口，係俾個方案。呢個方案都比較簡單，更加複雜離奇有效嘅方案咧，好似 M4。更加複雜離奇犀利嘅方案係 M4。M2咧就係深入咁去研究一啲嘢，呢啲咪叫深入咁研究。離宮加開門咪去咗外國咯。
點解又話犯太歲啊？又睇得出犯太歲噶？咁犀利嘅師傅？屌，呢用乜嘢啊？葉木落喺呢度，呢個咪太歲咯？阿字又係太歲啊嘛，太歲咪生佢啊？有四害嘅太歲生佢咯，就犯太歲咁簡單。有四害嘅太歲生啊！啊，呢個討論嘅機會，所以你呢個大膽去討論，大膽去諗，跟住許光明老師嘅思路咧，冇話學唔識嘅。跟住許光明老師嘅思路咧，冇話學唔識嘅。啊，記住啊，木南地門遠測係又遠測，問合作嘅情況，問合作嘅情況啊，就問同人哋可唔可以合作啊？啊，咁佢又揾我嘅係遠測，咁佢係葉木咯，就唔係甲木咧。我係丁火啊嘛，咁佢咪葉木。葉木落喺邊度？落喺呢度。有冇四害？冇四害。有冇錢？好有錢。你係葉木，無土咪嘅錢咯。天任星都係嘅錢啊，天任星都屬土啊。以葉木為命主嘅落宮喺對宮冇四害，說明在此事中命主嘅諗法係冇乜問題嘅，報告係冇乜問題嘅，思路冇問題嘅，呢啲係吹水咯，即係話不停咁奉承佢咯。只要冇四害，你話佢乜都冇問題都得，話佢識飛都得。好，以丁奇為命主嘅合作伙伴啊，朱山，因為你自己攞咗月降嘛，咁留翻個日降作為你嘅 partner 啦，競爭對手啦，合作伙伴啦。落喺呢度，生唔生其實生，但係有四害嘅生佢，有四害嘅生佢即係有目的性嘅，可能係佢，所以咪講咯，有四害任務啊，任務講明此人坑就係醒，但係又冇乜力量啊，冇乜能力嘅任務啊嘛，有咩能力？束縛個手腳啊嘛。林太陰啊，老謀深算啊，心機重。天蓬星為貪心膨脹，生門為不懂變通啊！生門叫不懂變通。生門咧本嚟就講變通，入墓嘅生門咪唔變通，反方向判定。而且咧呢個朱生咧，佢呢個合伙人嘅丁家奎為朱雀頭光，文書口鐵是非，因為佢係記功符號嚟噶嘛，又有一個呢個記功符號嚟噶嘛，由丁家庚升旗受阻，文書受阻。做事情又回到起點，消息不靈通，所以話咧，你跟住呢個阿朱生去合作有冇用啊？冇乜用，佢表面上佢係爭你嘅，表面上對你好嘅，但係佢冇能力對你好嘅，冇能力對你好嘅啊。元太陰啊，代表唔會講實話啦，係咪？啊，而且咧。外盤臨無土，因為錢財嘅問題，又會出現矛盾。因為咧引降咧係代表佢究竟係咩原因對我咁好咧？為咗錢咯。引降講嘅係原因，本嚟越自己嘅宮位咧代表咩啊？自己嘅宮位代表你目前嘅狀態，對面嘅宮位咧就係你表現出嚟俾人睇嘅一啲行為、動作、情感、外貌。引降咧打開咧，就代表你點解會咁樣去做？無加薪入無臨八虎，開門天柱。佢自己財運好差好差，想揾個人合作翻身回本，就咁啊！呢個古仔咪講完咯。再睇個六合情況，六合代表咩啊？代表合作啊，代表合作。天心星加幽門，心煩氣躁，終止合作啊！而且咧呢個合作關係克你嘅喎，
你會好唔爽嘅喎，同佢合作喎。只不過對方呢個朱先生咧，佢就係仲係生你嘅，佢就唔會殺你，又唔會特登去害你，但係絕對係幫唔到你嘅，絕對幫唔到你啊，絕對幫唔到你。所以咪總結下，你咁樣做係冇問題嘅，可行，但係咧你想同佢合作咧唔係唔得，但係就其實係揾唔到錢嘅啊，而且因為你個合作伙伴咧好唔靠譜嘅，特別並非特別靠譜。前期咧佢仲聽你指揮嘅，到後期就唔得噶啦。因為你將阿朱先生嘅工位一轉工一轉工佢就會黑你噶啦，就冇乜用啦。佢下一步天盤降地盤降變天盤降，咪下一個佢咯，落喺呢度就沖黑你，就咁咪喐你嘅啦。一開始佢係生你啊嘛，下一個佢咧落喺震工地盤降變天盤降，為下一個佢，下一個朱生會喐你，落喺震工沖你嘅對工啊，咁點搞啊，大佬？又要俾個方案人哋咯，係咁意都要俾嘅。記住學做我哋呢一行啊，你幫人哋做預測咗之後咧，你點都要俾個方案嚟嘅，死都要死個方案出嚟。你唔可以話唔得啊，翻順德好勁啊，加油啦，就咁樣啊。咁你啲師傅都未夠班啊，咁樣同人做預測，就想收人哋錢啊。將屋企嘅南區呢度搞乾淨咯，搞乾淨咪冇四害咯。呢個合作關係咪會比較健康啲合作關係。當然合作關係仲係黑你，你做起身都好唔爽。但係起碼啲合作關係會好健康去發展啊，好健康去發展啊。點解攞個牛去合啊？因為幽門嘛，子丑暗半合啊嘛，子丑六合啊嘛。寫三個丑字啊，三六九啊，你寫九個都得嘅，寫三個夠啦，唔使寫九個啊。東北邊擺假花因為死嘅叫假花，明唔明？未飲未時擺，未飲未時喺呢度，當然人飲人時就得。一擺咧咪沖開呢個霧咯，沖開呢個霧呢個朱山就冇咁壞噶嘛。即係呢兩個建議幾好啊，因為我呢個宮位有四害冇四害唔使點樣喐嘅。呢個宮位有四害，但我搞掂咗呢個宮位就等於搞掂咗佢，我再搞掂呢個宮，搞兩個宮位就等於四個宮位都生翻。我咪喺插寶兒移星換斗咪講過咯，盡量搞嘅宮位越少越好。第一個，第二個，盡量唔好超過三個宮位都要搞移星換斗，又或者搞插寶兒，超過三個宮位搞呢啲咧就唔靚嘅呢啲局。好，繼續。男，1998年男客戶揾我㗎，呢個係我徒弟嚟嘅。咁佢咧又識得個女朋友，東北人嘅。問呢個婚姻得唔得？問呢個婚姻得唔得？我都幫佢睇過，後尾又嗌佢和平分手。啊，先睇年命得唔得？冇問題㗎。佢係無土啊嘛，無土落喺邊度？落喺呢度，呢個係男嘅年命。妻子咧為癸水，癸水落喺呢度，呢個妻子嘅年命。一個順宮，一個係震宮，有冇沖克啊？冇。但點解仲係日嘈夜嘈咧？因為有四害，四害好多噶。呢個男嘅又入墓又門逼，呢個女嘅又門逼，咪日嘈夜嘈。雙方都有四害，四害就係口舌是非多，意見唔同呢個第一個。第二個以時局嚟睇，因為佢打電話嚟問嘅，所以咧睇壬水唔係睇癸水，睇壬水落喺呢度有冇四害？冇四害，證明咧命主喺呢段感情就冇太大嘅問題嘅。咁男嘅係壬水，女嘅係丁火，
丁火落喺呢度有冇四害？四害又多到不得了噶啦！由空亡，又入墓，由天蓬星，天蓬星代表鹹濕，癸水代表又係鹹濕。啊，丁火對於女人嚟講又係鹹濕。空亡入墓代表佢都冇將心思冇將老公放喺眼中，而且咧同呢個六合嘅關係，六合落宮我哋講過噶嘛，六合落宮係最緊要睇人哋嘅婚姻狀況啊嘛，婚後嘅狀況或者相處後嘅關係。六合落宮雖然冇四合啊，但係咧又俾老婆呢個宮位沖，即係呢個死人老婆咧，佢好反感呢一段感情，呢一段生活。但係咧呢段感情咧好生呢個業主啊，呢個客戶，所以呢個客戶咧就心囉囉攣咯，又覺得同佢結婚喺一齊都感覺得幾幸福嘅，雖然日日嘈夜嘈，但係呢個女人咧就直頭覺得唔幸福，唔好啊，直頭就覺得唔幸福，唔好再嚟睇，而且咧時光又係呢件事喎，又落喺呢度喎，時光係丙火又落喺艮宮，呢個格局你睇咧，丙加葉，日月並行，係非常之好嘅格局，非常之好嚟嘅。所以總體嚟講，你要唔要離婚咧？嗱，俾我哋總結，婚姻前期口舌是非多啊，因為都係有四害啊嘛，啊，都係有四害，連命有四害啊，呢個老婆都係唔得噶，有咁多四害。後期會非常之恩愛，所以唔建議離婚。點解會出現感情唔合？就係所以我哋考察咗咁多個，我哋睇咗咁多個相關嘅有用嘅宮位，我哋發覺就係一個佢個宮位，一個連命嘅宮位，一個連命嘅宮位啊！睇生門為家中風水出問題啊！我哋喺線上班已經講過啦，啊，線上班已經講過啦。比如話你屋企嘅風水好唔好啊？睇生門。我祖墳嘅風水好唔好啊？睇死門。呢個最簡單嘅睇法。即係話點解要調整一下風水？啱好呢個生門嘅落宮落喺老婆嘅宮位，就等於係呢個案例，佢自己要唔要調啊？唔使。婚姻落宮要唔要調？唔使。係老婆落宮係特別要調嘅，連命嘅落宮都要調，所以咪諗緊係調下。又啱好係生門所在，咪等於調風水就調好老婆嗰啲情況。但係後尾咧，佢哋係連好似準備和平分手咁樣嘅，因為呢個女嘅頂唔順，冇錢啊嘛，呢個男嘅冇乜錢。好，呢一個有個案例喺度，仲有冇啊？啊，仲有兩個案例啊，兩個案例有半個鐘啦，差唔多啦。呢個案例又好經典嘅，客戶又打電話嚟嘅，舊年7月份去咗北京上訪啊，即係告御狀咁意思啦，啊有上訪呢啲嘢噶，但係咧依家每個省份咧都禁止啲人立亂上訪嘅。上訪必須有經過指定嘅途徑先可以上訪嘅。咁佢上訪係咗咩事咧？因為有個案件咧，嗰啲犯罪人咧係俾人判咗罪嘅，但係就冇去坐監，係紙面上啊話坐監啊，比如話我判佢10年，判咗啦，但係佢有冇坐監啊？冇去坐啊。當然佢講嘅係真定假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咁佢就問，舊年7月份為咗呢件事情去咗上訪噶啦，睇下依家會唔會受理咧？啊，會唔會受理咧？啊，定係仲係都唔受理咧？咁佢走嚟問我，咁你點樣去測啊？梗係碰呢啲情況係用時局去測噶啦。啊，打電話嚟嘅無土男嘅無土落喺邊度？落喺呢度，係咪雙入冇啊？
雙刃木咪有力發唔出咯，好彩有個馬星喺度咧，撞一撞佢，佢又想下呢件事。有個馬星喺度，呢個馬星一撞一衝撞，佢就唔入墓噶啦嘛，所以咪又想去諗住呢件事，要唔要又去北京搞下咧？啊，雙刃木臨馬星就係咁意思。如果佢雙刃木唔臨馬星咧，佢都唔諗呢件事噶啦。啊，雙刃木臨馬星，佢就突然間撞一撞俾個馬星，佢又出墓啦，出墓佢又諗住呢件事。呢件事好唔好搞啊？梗係唔好搞啦。林伯虎為困難重重，天柱星為口舌官非。點解天柱星係口舌官非啊？記唔記得天柱星原嚟個宮位喺邊度噶？原嚟喺對宮噶。對宮係咪代表口才啊？啊，口舌是非啊？啊，傷門代表傷心啊？啊，無土啊，為咗錢銀啊？啊，葉木咧，女人啊，即係好似佢呢件事情咁。所謂嘅紙面服刑，無非佢都係為咗錢銀啫，啊，為咗呢個女人啫。咁後尾係問佢，確實係噶，啊，因為呢啲所謂嘅告御狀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想得到國家嘅得到國家嘅賠償，即係作為一個受害者嘅身份啊，就得到國家嘅賠償。啊，咁呢單案咧牽涉到好，都係牽涉到佢老婆啊之類嘅，咪女人。啊，好，此事入墓了，唔係代表冇咗，只係時機未到，等衝墓嘅時候就會有較大嘅成功率。此事困難重重，而且仲耗費財力心力啊！冇錯啊，呢個批係好準啦，因為呢邊嘅神星門降全部都講咗呢一大段嘢。丁火為呢個事結成，有冇死害？冇死害，冇死害，證明咧你堅持嘅要告御狀呢件事情咧係正確嘅，係正確嘅。啊！你堅持要告御狀，堅持要得到一個說法，堅持要重新去判定呢件案。啊！呢件事情咧，你嘅堅持係啱嘅，冇死害，但係佢黑你喎，大佬，但係佢黑你喎，係咪黑你喎？因為有啲難搞咯，嘢好難搞嘅，黑你又好難搞。咁同時咧，開門為法院，嗱，所以呢個時候捉用神咧又要睇住，開門為法院。事情又黑你，開門又黑你，道門為警察，警察喺呢度又貼你嗰道氣，你一日嗌啲警察，警察都唔理你。係啊，佢都同我講過噶，佢報警人哋都唔理佢啊，佢一日為咗啲事情去報警，人都唔理佢，因為佢上訪嘛，上訪會有好多人去搞佢噶。啊，你哋可以上網查好多上訪嘅嘢嚟，上訪咧嗰條村嘅人又搞你啊，因為你條村有人上訪啊，你成條村好多福利都冇。成個鎮又搞你，成個城市嘅人又搞你，成個省嘅人又搞你，即係佢唔想你去北京告御狀嘛。當然，北京告御狀啲乜嘢咧，其實以前咧就冇規定嘅，啊係人都走上去北京啊，但係依家就係有規定嘅，有個信訪辦噶嘛，或者信訪局噶嘛，你先去信訪辦或者信訪局信訪啊，呢個言字旁一個訪啊。信訪辦或者信訪局，你遞交你嘅申請，慢慢啊再排期，即係類似由一個法院咁啦，類似啊，其實中國大係咁多嘢噶啦，啊，道門啦，警察咯，開門又法院啦，冇一個幫佢點搞咧，我都話噶啦，係咪先？冇一個啊，時降又唔得啊，時降又唔生佢，開門又唔生佢，道門又唔生，對手咧，對手咧喺邊度啊？啊，最看對手落喺離宮，跟人哋同宮，你點搞咧？冇得搞啊！冇得搞啊！喺直符為國家公檢法，直符咧又落喺呢度，又唔生你。我咪以前咪講過咯，
當你做預測嘅時候，看圖說話，看圖說話，相關嗰啲圖咧，冇一個生理比和理同公理嘅，即係有用嘅，即係要用到嘅一啲宮位，都唔生理比和理同公理，其實好難搞嘅，所以就係咁意思。啊，就呢個意思咯，啊，就咁。好，再嚟。每年農曆3月、4月以及9月、10月成功率高，點解咧？農曆三月喺邊度？3月、4月喺呢度。9月、10月喺邊度？9月、10月喺呢度。啱好呢個宮位係你自己，咪沖務咯。3月、4月咪沖務咯。9月、10月咧，咪沖佢咯。因為呢個咧仲係呢個仲有少少會咩噶嘛，會幫到你噶。其實家中嘅西北角啊，放一個開口嘅老虎啊，雙門叫老虎，無土叫老虎啊，八門八虎又叫老虎啊嘛，放翻啲嘢咪增加你嘅威力咯。好，再嚟睇最後一個案例啊，講完咗案例我哋落課啦吓，9點半講2個鐘頭都攰啊，你慢慢翻去睇啊。你哋認可許光明老師咧？你哋誒誒，你哋想去咩嘅？誒、想見我嘅或者學更加多嘅嘢嘅線下班真係好有用。線下班你學咗線下班之後咧，你都會學似我咁樣去分析，一分析好容易分析嘅，唔難嘅。全盤全盤分析咯，全盤考慮咯，揾出突破口咯。啊，再睇，男士想喺2005年公司業績翻啊，呢個係個老細嚟嘅，係個 boss 嚟嘅，佢又問我，阿師傅，我明年即係今年啊，過完年揾我噶嘛？正月18啊嘛，過完年揾我噶嘛，因為我呢邊一般係初七八開工，最遲15都開工噶啦。過完年揾我，佢話我今年嘅業績想翻，有冇計？有冇辦法？梗係有計有辦法噶，點會冇計冇辦法啫？揾到我都有計嘅吓，除非你唔揾我。嚟睇分析嘅思路係一樣嘅，我講 M1嘅時候咪講過咯。你要做奇門遁甲預測嘅分析嘅思路，無非都係嗰幾個思路，我都講過噶啦。啊，只不過要解決問題咧，就有好多方法。我哋下邊嘅線下課程咧，都會逐一講解好多解決方法嘅。M2都係一種解決方法。M2得閒嚟讀，去睇一睇，報名讀一讀。咁咧，佢係打電話嚟問嘅，咁佢咪幾套咯？落喺呢度有冇壓力啊？有啊，係咪先？白虎死門都代表壓力啊嘛，幾套代表策劃啊嘛，有壓力。以六合為命主，第一個問題，點解以六合為命主？第一個問題，做生意啊，梗係講求合作噶啦。啊，六合有冇問題？六合六宮有冇問題？冇問題。啊，只不過呢個六合六宮咧就唔生佢咯，佢去克呢個六合六宮咯。所以咧，佢想搞好啲家關係啊，搞好人與人嘅關係啊，客戶同客戶嘅關係啊。佢就要去黑，佢就要主動去撩啲客，佢主動去招啲人。六合代表招人啊嘛，招工作人員。但係戊加癸，癸加戊，好唔好？呢個好唔好？好。但記唔記得癸加戊代表咩意思啊？係咪上下克上啊？啊，係咪下克上啊？下克上離主定離下噶？離主啊嘛，離主係咪按兵不動啊？偷偷地去搞啊？親力親為啊？冇錯啦，小心謹慎去做，小心謹慎去做。你打一個啦，所以咪你通過打一個分析，你咪去俾到建議佢。首先喺招人方面要點做？招人方面咧，只要你係親力親為，
多多指導底下員工。正月現在正月符合目前格局，正月喺呢度嘅人月啊，人月仲喺六合六宮呢度。又俾啲建議佢帶下啲貴人符啊，做下啲貴人法事啊咁樣咯。喺辦公室又掛翻啲咩貴人嘅畫卷啊，風水又俾翻佢，又係東北角咯，插寶儀咯，將呢啲放喺度咯，唔使插寶儀咪將神星門降所代表嘅放喺度。呢個第一段分析同埋俾到佢建議。第二段以無土為錢，無非又係揾錢啫，但係雙任務啊，雙任務啊，講明今年業績花翻呢個事情啊，達成啊，仲係好困難嘅。臨騰蛇，臨騰蛇代表虛幻不實，冇錯，但係臨騰蛇又代表變嚟變去喎。嗱，依家係雙任務，我變嚟變去，一變成咗唔入務咧，咁咪揾到錢。只不過依家就係壓力大，天任星、任勞任怨，壓力大啊，壓力大。無家丙啊，呢個叫無家丙啊，唔係無家葵，叫青龍華蓋，樹多不利，求財不利，大家都做唔到。所以好多時候佢要話要翻業績要翻，佢自己有冇問題？佢自己冇問題，合作關係有冇問題？合作關係都冇問題，但係咧同上邊啲人合作或者同下邊啲員工招員工，你都要小心，要親力親為啊！但係無土代表錢銀，其實佢都冇乜錢啊。最後為咗揾錢都好難。佢總結今年翻一番事情嘅成功率偏低，事情困難而且騰蛇主反覆反而好事。如果你預測出嚟好鬼難但係有騰蛇喺度咧，就有可能會變好啦。如果你話預測出嚟話好鬼好但係有騰蛇喺度咧，就會有少少嘅反作用啦。大概咁意思。好，我又俾咗好多建議俾佢，有道法嘅建議啦，帶符咒做法事啦。風水嘅建議就係奇門風水就唔係咩玄空風水八宅風水，唔係嗰啲係放嘢嘅啫。東南邊搞好佢，東南邊搞好佢，公司東南邊，屋企嘅東南邊，用東南邊執靚仔啲。然後咧喺西北邊放老虎西北邊放水晶老虎老虎下邊咧白元大鈔9張。點解放老虎揸住個雙門白色嘅老虎，水晶咯。當然你放其他嘅物品，如果係啱神星門降都冇問題。老虎下邊就放9張人民幣，戊土人民幣丙火係紅色9張369數即係放最大嘅錢咁咪放最大。睇時降為員工時降員工落喺呢度，下屬空亡即係話你冇唔記得空亡即係話咩你員工係克佢嘅，克呢個戊土嘅又去生呢個合作關係嘅，老細係去生員工嘅，即係老細對員工會唔會好啲咧？梗係好啦。但係員工空亡證明咩意思員工個心都唔喺度，即係積極性一般咯，偷懶咯。所以今年要多叮囑底下員工好好做嘢，底下員工好好做嘢。所以咧，你其實又係一樣嘅。點解你要多叮囑咧？你自己屬木員工係屬火木生土，木生火即係你好中意員工咯。即係你會好多時候會同員工好好傾，甚至氹下佢哋，嗌佢哋俾心機做嘢咯，都有。即係做老細都係咁噶。你以為做老細真係唔使氹員工噶？好多人做老細仲慘過做員工。OK，好，具體就係咁啦。呢個 M1嘅基本上咧就講到呢度啦。有呢啲案例，如果你哋想去
誒報名學習嘅，咁啊聯繫我哋古惑金融學會嘅相關嘅工作人員就可以報名學習噶啦。啊，聽得唔明嘅，第一個係你哋未讀晒呢啲課程。當你由 M1 讀到 M5嘅時候咧，你乜都識噶啦，你真係個大師傅嚟噶啦。你睇下我哋喺度聽我課嘅幾個老同學啊，阿 Lawrence 啊、Ocean 啊、Lawrence、Ocean 啊，仲有呢個 Chris 馮啊、Slim 啊、菩提啊，佢哋都係經常學我嘅課程噶啦。就希望咧呢堂課雖然 M1 嘅網上 M1 嘅網上案例具體嘅講解，希望幫到你哋更加深入咁明白究竟許光明教嘅呢啲線下班奇門遁甲卡晒喺邊度咧？就卡晒喺呢度，多角度、多層面去揾到個突破口，俾到一個正確嘅解決問題嘅方案俾人哋。即係話講真啦，做預測邊個唔識啊？一係就得，一係唔得嘅啫，結果啫。但係點樣去扭轉呢種唔好嘅結果咧？點樣去保證呢種好嘅結果一定會實現咧？一定要學許光明老師線下班嘅課程。多謝你哋，希好，望你哋唔好係走寶。OK，好，俾我我講到呢講幾句先，係啦，咁位同學多謝佢今晚出席呢度個即係分享案例分享啦。咁我知道而家在座應該好多都係有啲新人啦，有啲讀緊嘅，有啲讀過啦。咁而呢個弟子班咧，咁許老師都有講過噶啦。咁如果真係想報弟子班咧，我都要就喺呢度而家咧要講講，就係要需要咧大家去讀一個初班奇門遁甲嘅初班。同埋個中班有個基本嘅底子咧，咁啊先至即係報呢個弟子班咧就會更加易掌握啲嘅。咁啊同埋個道家法術就再報埋更加好啦嚇。因為呢個課程咧就裏邊弟子班裏邊都有教關於一啲道家嘅法術嘅，但係風水啊咁樣各樣。咁而家我哋行緊嗰個咧就係進行緊嗰個咧個網上咧就係初班嘅第7課啦，將會完成噶啦。咁其實而家咧可以去報一個 e-course 嘅，咁而家嚟緊下一輪咧就會開始就中班嘅，咁到時你可以因為有2個禮拜裏邊咧，你哋可以追得翻啲課程嘅話，咁報埋個中班，咁報完個中班咧，你可以再考慮去報下一屆嘅弟子班，或者你而家插班都得嘅，如果你讀得切嘅話，咁你可以私底下再問我攞資料啊，或者我再同你講解下一啲詳情。咁如果今晚嘅有錄影嘅，有錄影嘅，咁如果係本身係 M2 弟子班，即係本身係弟子班嘅同學咧，就我會放喺群組度，而唔係弟子班嘅，而想攞翻今晚嘅錄影咧，你私底下問我攞 PM 我，咁我都會俾你嘅，係啦。咁睇下大家有咩問題？師傅有冇嘢補充啊？師傅行咗啦，好啦。咁就咁多啦，好啦，今晚就去到呢個為止。咁如果真係想攞翻錄影咧，就PM 我。好，好啦，下期見啦，拜拜。好，咁多謝，唔該晒咁多位。